今日喺黃泥涌峽遊樂場起步，行呢個大潭嘉樂徑落去大潭篤水塘、金篤馳馬徑。金篤馳馬徑行咗一小段，右手邊呢度有條山路，由呢度上去。呢度有絲帶，呢度上去就係個引水道啦。上去有啲斜有啲濕滑啊。呢度有啲高級啊，上啊你！依家望翻轉頭，嗰個唔記得咗咩山啊？左手邊呢個石就應該就係人面石。前面就係引水道啊！經過呢條水管就係引水道。頭先就喺呢條方徑上咗嚟，經過呢條水管上到嚟引水道，引水道我哋左轉，引水道嚟到呢度啦，直去呢就係去呢個港島徑，右手邊轉上去呢就係黃泥涌峽徑，右手邊呢度有一個2號機槍堡。2號機槍堡，離開2號機槍堡，我哋轉上去黃泥涌峽徑。行上少少，呢度有一個機槍堡，呢個唔知第幾多個啦。
呢個就係1號機槍堡，哇！呢個都好完整啊，幾靚啊呢個。離開1號機槍堡，上去陽明山莊。哇！嚟呢度有間廢屋，叫做色苑，冧晒啦，得埲牆嘅。我哋嚟呢度，應該行錯咗路啦。我哋而家原路翻返出去，依家揾翻條正路啦。呢度出去就係港島徑。嗱，喺呢條小路出咗嚟，港島徑。我哋落去陽明山莊，嚟到呢度一個紀念碑，渣甸山呢個紀念碑就係紀念加拿大的軍人嘅。好啦，離開呢個紀念碑，我哋落去陽明山莊。出到嚟港島徑，落去陽明山莊。陽明山莊。大潭水塘道行呢度，我哋右轉就去大潭嘉樂徑。大潭嘉樂徑。嘉樂徑，落到嚟大潭管理站。
紅磚屋。呢度就係以前嗰啲工人宿舍，我而家都封晒啲窗門咯。封晒㗎啦。係啊，封晒㗎啦，冇得睇。紅磚屋啊！離開紅磚屋，沿路翻出去啦。好啦，我哋轉入去行港島徑啊！左手邊港島徑出去大潭篤水塘。大潭道仲有1公里，半個鐘頭。港島徑行到呢度。右手邊呢度有一個牌啊！嗱，路不通行呢個牌咧就落去潭江飛瀑。今日唔去啦。出返去大潭篤水塘。嚟到呢度有條間。呢邊就係潭江飛瀑嘅瀑頸。下面就係潭江飛瀑啦。港島徑行呢度，右手邊呢度有條唔係幾顯眼嘅山路，呢度就係上去大潭江。上次行過啦，今次唔行啦，繼續行港島徑出去大潭篤水塘。港島徑嚟到呢度啦，左手邊有條山路，呢條咧就係野豬徑，就上去大風坳、五路坳嘅。出到嚟港島徑大潭道嘅入口收工。